今日都遲咗㗎啦，遲咗餵小白。咁咧，佢啱啱瞓醒，係咯，喺度伸懶腰。希望佢食得好啦。哎呀，嗰個碗梗係擠得唔好啦，有聲嘅。不過都唔好騷擾佢，我驚喐一隻碗咧，佢以為我又襲擊佢㗎啦。哇！你睇下爸爸嗰啲腳甲幾長，哇！佢個武器好犀利啊！嗱，記住啦，唔好蝦牛奶妹同埋十字眼啦嚇，知唔知啊？各有各食嚇，各有各自己嘅地方啊！好啦，落去幫你斟水。哇，好清脆啊！嗰啲聲音，好，等佢慢慢食。而家落去幫佢斟水。哇！你睇下爸爸個心形幾大，好犀利啊，好靚啊！